科技发达，要阻止小朋友玩3C 游戏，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。与其阻挡时代巨轮，不如透过这些产品与孩子同乐，陪孩子成長。獨立遊戲開發者梁建峰的理念就奠基於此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啲遊戲成日都話玩手機喎，個個低頭族喎，然後少咗溝通。我哋係相反，利用大家中意玩手機呢樣嘢嚟促進翻人與人嘅溝通。梁建峰於2016年設計出遊戲 Boku， 寫程式、美術、音效、發行一手包辦。智能手機嘅遊戲咧，就一下子變得好細喎，直情一個人都可以做嘅。咁我既然舊嘅行業 Game Media 已經比較難做啦，比較難生存啦，咁我直頭轉型啦，試下自己做 game 啦。同埋當時亦都有好多一個人做嘅 game 都可以成功，咁不如就試下啦，把心一橫，我決定轉行啦，自己做 game 啦。2017年終於成立個人公司，一路走來並非一帆風順，做過雜誌編輯、保全、洗衣工，後來才自學寫遊戲程式。由失敗遊戲開始做咗好多無人問津嘅遊戲。之前我都做過一款叫 Uncle Go 嘅遊戲喺 App Store 度 feature 過嘅，但係嗰款遊戲雖然 feature 亦都好平多人玩，但係唔係咁多經濟效益。咁為咗考慮到生活啊或者公司發展呢，係點都要做一隻有經濟效益嘅遊戲嘅。目前 Boku 還在吸收忠實玩家階段，尚未回本，但潛力無窮。今年獲頒香港數碼娛樂獎的銀獎，在舊金山的全球遊戲開發者大會也吸引眾多目光，逐漸朝理想邁進。梁建峰說，還會堅持下去。即係做 game， 因為係一個長期嘅事業，而且特別係 Boku 呢隻 game， 佢可以可持續發展嘅，可以長久咁加更多元素啊，加更多遊戲模式啊。Boku 都可以將 AR 同 VR 嘅元素融入落去嘅。我既然咁中意做小朋友親子呢個市場，就 keep 住做好呢隻 game 佢啦。